喂，我睇個 app 咧，你嗰邊天氣凍咗喎，記住着羽絨啊，得2度咋，哇真係諗起都驚啊！知啦，我過咗嚟成年，我識照顧自己噶啦，你唔使咁擔心我喎。你上個星期先病好咗，小心身體啦。正常人都會病噶啦，小病是福啊，老豆。喂，我都係講多句啫，唔使有耳摸長氣嘅喎。其實你唔使日打嚟嘅喎。係咧，你今晚煮唔煮飯啊？唔好再出街食啦。我轉頭諗住買餸。想食咩啊？識唔識煮㗎？你喺香港都冇煮嘢食嘅。排骨咯。喂，豉汁蒸排骨咧就真係最簡單㗎啦。嗱，蒸排骨最緊要咩咧？就係個汁啦。首先咧就自己選粒啦、葱粒啦，加啲豆豉啦，捽碎佢，淋啲滾油落去，嗱，再加啲生抽啊、糖啊、生粉啊，然之後撈埋落個排骨嗰度，蒸15至20分鐘啦。記唔記得㗎？得啦，你當你個女白痴咩？咁易整？點解好似怪怪地咁？又唔同我講要斬開先蒸。其實好似好食啊！